歡迎嚟到煮在一齊，我係 Tammy。想知我幾時有新片上架，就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仲有幫手俾 like 同 share。原本我今個星期係出鳳梨酥，但係因為我有個 friend 話好想食海南雞，所以我就出咗呢條片先。首先將香茅拍扁，要拍到咁樣爛晒先會出到味。比較上嘅部分呢，我哋可以切咗去唔要，因為冇味。跟住可以拍2粒蒜頭同埋1粒乾葱。落完米之後，我哋就落雞湯，亦都可以落蒸完雞嘅雞汁同埋雞油。跟住就可以放我哋頭先嘅香茅、蒜頭、乾葱落去。如果你中意食黃薑粉，你亦都可以加少少落去。我竟然漏咗落2片南薑啊！咁我哋呢，洗下去就可以擠落去嘅南薑。如果咧你係成隻雞攞去蒸嘅話咧，唔係好似我咁咧用雞扒，因為我今日突然間好想食海南雞，所以我今日就用雞扒啦。如果你係成隻雞，就將所有依家嘅材料，即係我以下所講嘅材料咧，塞入個雞湯度就 OK。首先我哋落少少鹽啦，跟住就落南薑、已拍咗嘅蒜頭、香茅。咁咧，我哋可以醃嘅時候就2片咁樣夾住1片。竟然唔記得落乾葱添。醃1個鐘頭就可以攞去蒸，大概大火蒸15到25分鐘。而我呢就中意用搬爐蒸，擠張錫紙喺上面，攤翻開啲醃料就已經可以蒸。全隻雞亦都可以就咁蒸。鋪錫紙嘅好處係啲汁可以原汁原味咁樣留翻喺度。今日咧，我想介紹一個廚房好物俾大家，因為咧我老公咧中意食海南雞飯咧係好特別，佢中意點薑蓉，所以咧我就成日剁薑葱嘅時候，即係其實冇薑啦，成日剁葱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點樣可以整到佢好食啲咧？喺10蚊店買咗依個嘢，好方便，一戒2戒，咁你就咁切粒，跟住佢就有啲好細粒嘅葱粒啦。你睇下佢已經好細粒啦，咁我哋就做少好多功夫，咁反正喺10蚊店買都係10蚊啫，單數買，咁應該各大嘅10蚊店都會有噶啦。都超中意呢個兜，喺10蚊店買，我哋擠配料一流。咁就唔使成日壓住張台咯，但係咧好 upset 嘅就係我買咗2個啦，我老公咧以為係垃圾咧，將其中一個掉咗咯。俾佢激死！但係睇下切出嚟嘅葱粒係好幼細，非常好用。整葱蓉嘅時候啦，我哋首先要熱咗隻鑊啦，倒入多少少嘅油，要等佢燒熱啦。如果以前咧唔係因為 Covid 咧，我就會直接將嗰啲葱咧擠喺隻碗度。將啲熱油灒落去就可以，但係因為咧 Covid 咧，我盡量買翻嚟呢啲咧，我都想要熟食，所以咧我就會煮熟佢。依家啲油燒到好熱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較細火將我哋嘅葱擠落去。同樣嘅方法咧，你可以將啲薑同埋啲乾葱擠落去整呢個薑蓉、葱蓉都得嘅。跟住趁佢仲熱嘅時候，落少少鹽。如果你中意咧，亦都可以落豉油，落少少糖，見到佢咧變咗咁樣，呢隻青色咧就可以不起佢啦。如果唔夠油咧，你可以不起佢之後，再預熱啲油，跟住再坐翻落去嘅。而豉油咧，我就懶得煮啦。我今日咧就咁買咗呢隻李錦記嘅海南雞豉油。只要好簡單同埋好少嘅材料，就整到呢個好好食嘅海南雞飯，你都一齊嚟試下啦。如果你有咩問題，記得喺底下留言俾我，我會盡快覆返你。